咁你哋自我介紹下，同啲觀眾打個招呼先。好，大家好，英文名係英文名啊，我係阿波姐喺呢個竹稱老婆8兩夫嘅仔。My name is Evergreen。Hello， 我係曹永廉。咁你係我邊套戲嘅仔？冇做過我仔。冇做過你嘅仔，同你拍過好多戲，但係係到你講咧。我都未做過你嘅仔，但係都拍過好多戲。係啦，但係你係我師姑咯。係咯，師姑。咁你叫乜嘢名先啊？我 My name is 唐米高。唐米高 Michael 啊。Hello， 大家好，我係黃子賢。係啦，咁我好似未做過你個仔喎。你拉過我，你做差佬拉。記住啊，記住係咩？我哋真係好記性。唔係拉我，佢做幫班嘅時候咧，係照顧我哋啲老人家。我係我老嘅時候啦，先同你拍咋。亂啲嘅時候未同你拍過啊，你知唔知啊？唔係，我以前拍兒童節目啊嘛。我未係兒童啊嘛，我已經係媽啊嘛。到你成熟嘅時候，我已經老啦。我其實都唔知幾想你做我媽咪嘅真係。好，下次咧。好，有機會嘅。大家好，我係《溏心風暴》裏邊做佢個仔，我叫做李思捷。係。飲杯。多謝。多謝大家嚟，今晚黑咧真係酒微菜薄，招呼玩都唔係啦，節咁樣啊，梗係做節一路講啊，係一家人梗係有團年嗰下噶嘛，氣氛好多，有啲氣氛。嗱，咁你哋逐個講下你將來發展。我知你哋錄咗隻歌嘛，不過你唔會唱歌咧。嗱，多謝，記唔記得1個月前，我喺呢個節目，我同你講話，我好快翻嚟。我帶多幾個叔叔過嚟。係啊，幾個叔叔喎？你係佢幾人？係啊，咪叔叔，真係唔係講笑㗎，真係係真事啦，係啊，因為我哋4個都好錫你，好尊重你，多謝你，好中意你上嚟呢個 show 度同你傾偈。哎，多謝你啊，因為你應承我，我今次唔止啊，我下次好快1個月內再嚟，我會帶多幾個叔叔，我唔敢叫叔叔啊。其實我嗱，多謝，我哋冇得唔認路，因為時間一路過去，大家睇住我哋大，但係我哋唔認輸。係，我冇話你老啊，你老唔過我啊，係咪先？起碼你做你成熟啫，成熟你長輩啊嘛。因為我哋成日見，而家我發覺我最聽得多嘅説話咧就係你咪邊個？我細個睇你㗎啦，跟住咧就叫埋隔離個仔叫叔叔啦咁樣。叫你做叔叔。係啊。不過我已經開始喺地鐵咧，有啲講國語就快點，讓奶奶坐啦。哎，我做奶奶咯喎。奶奶哦。就做咗佢哋國內都係叫我奶奶啦。阿姨咯，通常阿姨或者係叫。阿姨已經好後生㗎啦，叫我做奶奶。奶奶係啊，奶奶。係叫即係嫲嫲婆婆，是但啦，冇所謂啦。咁都81歲啦，是但。我今年81歲咯，叫做。但係我哋5個起碼都識你20年以上啊！係20年以上，起碼30年以上啊！以上所以話以上，一定起標都20年，差唔多以上。係啊，我50歲時候先遇到做你，正式50歲先同你做法證。你係咪新人嚟㗎？做法證嗰陣時，我講10次真係。你係第一輯法證㗎喎。係啊，同阿陳法拉嘛。我拉你㗎。你拉佢。你有胡鬚㗎嘛？法拉嗰陣時係啊，啲廣東話都未曾正㗎。係啊。我見你留鬚，我話：咦，呢個人留鬚都唔及我1/10嘅，咁我留俾佢睇咩叫留鬚啦？哦，而家係啊。發證收咗你嗰陣時未留鬚，未留鬚，好白淨嘅。靚聽到不得了，啲戲真係。好似張面紙咁樣咁白嘅。不過真係好多謝啊！嗰陣時係小青姐嘅。係。真係多謝佢俾機會我呢啲咁渣嘅新人嘅，真係。唔怪之係小青姐話：阿波姐，我交咗啲新人俾你，你一定要引導佢哋。交咩新人啊？就佢同阿法拉兩個。打嘢啦，係啊，辛苦啊，辛苦。咁啊，原來呢兩個咧，要我做感情戲，兩個都喊唔到嗰度慘啊！哎呀！要讓佢醖釀，咁啊醖釀咗咧，咁啊嗰個導演話：波姐你出去放飯先啦，等佢自己醖釀啦。點樣我食完飯翻嚟？逼極都未逼到佢話佢仲靜坐緊，不如拍咗下一場拍咗我先。點知我埋位捉住佢，姐。
佢嚟料咯，個導演嗌我行開啦，你行開啦。你個感染力幾大咧？等佢做咗啦，因為佢嚟料啦，我拍咗佢，咁我又要等多2粒鐘至放得工，累我不如諗住嗰度係辛苦嘅，仲要而家上嚟你呢度食你嘅飲你嘅。啊，唔緊要，你唔係瞓我就得啦。多謝你都幾記性喎，係啦。梗係啦，唔好記性點揾你哋啊？都記得㗎。我都記得喎。嗱，好似你咁就記仇咩？記恨我就唔記嘅，係啦即係嗰啲人啊對我唔好咧，我費事記啦。邊個啊？嚇嘥 RAM 啊！你咯，我哋幫你，對我最唔好就係你啦，做咁耐唱歌都唔揾我做嘉賓。我成日睇你啊嘛，同阿家燕我姐。驚俾唔起啫嗰啲。好中意啊！你問都唔問係嘛？家燕姐嗰個節目講佢真係乜開。都記得。不過其實好多人都錫你嘅。我知唔錫我我哋阿珍姐話：你快啲出去啦！我知個個都錫你㗎，出去同啲人打招呼啦咁樣。係。咁我出咗去講啫，咁我真係未停過。咁我派咗呢個仔咩？竹稱好鬼難讀。捉住老婆。竹稱老婆係邊個做啊？捉住老婆啊！郭海明。郭海明。你係主角嗰度啊嘛？八兩夫先係主角。哦。郭海明即係青雲，我老婆。青雲哥哥嘅太太。阿 Bosco 咪嗰度Bosco 都有份。Bosco 八兩夫咪佢咯。我都唔認得佢啲，我成唔知啊！我淨係知道話問阿青雲攞張黑白相，我都未。你俾彩色我都未影過彩色相，佢話我從來都黑白嘅。我俾個邊個即係佢啊係啊！佢成日黑。佢就係黑。係啦。黑個面黑個面。佢話你攞彩色相，我都未曾影過彩色相。佢成日都係黑㗎，佢係咁答我哋㗎嘛。膽認啫，講笑啫。梗係講笑啦，唔通講真咩？好，飲杯先，口乾，身體健康。好。哇！你好似奶嘴咁啊，飲落俾個奶嘴。 OK 啊，我。喂。係啊，大家都係最緊要身體健康啊。我淨係得你飲酒啫咩？係啊。呢啲唔係酒嚟嘅，提子汁嚟嘅。提子汁係啊，提子汁係啊。你呢個咩汁啊？我呢個有少少唔舒服，所以飲緊維他命。我都唔舒服。係啊。最緊要唔係橙汁啊，卒之雪。喂，兩隻雞好做喎。梗係好食啦。兩隻雞好做。但 Michael 你唔好食雞啊，你唔舒服。佢係感冒係嘛？係啊，而家咁啊，不停教咁得啦。食蛋咯，唔食雞咪食蛋咯。波姐你自己食嘢咧？因為我食嘢唔識講嘢啊，我驚逐親啊。幫你講完你食咁你食咗嘢未先咁啊？我食定嚟㗎啦，梗係啦。哇！全部用嚟招呼我哋啊！梗係啦，阿高天招呼你啊！多謝。我唔理啦，我哋。佢哋送晒去 Eva 個寫字樓，送咗尖沙咀喎，嚇到佢成個嚇送咩嚟？我寫字樓邊個叫外賣？唔係啊，人哋送俾我哋食，即係呢間公司送俾我哋食。知道我哋拍嘅，點解佢送錯地方，送咗佢個寫字樓？佢寫就喺邊？全部都係呢間餐廳啊！係啊，上海樓樓啊！係啊，上海樓樓。上海樓樓。係啦，佢送俾我哋食㗎。呢個都幾好食。不過就知道我哋搞咗個組合係嘛？知頭先講咗人哋 Hey brother，我就冇我諗住連續落去啫。係啊，等埋先啦，你哋都好繼續講啊！個訪問，聽到你哋嗰首歌添。哦，係啊。你哋咁嘅人人為我啊嘛。係啊。我調轉，我為人人。唔係係。我哋最終目的都係想人人為我嘅，所以我想改名叫我為人人。係啊。你講咗個心聲出嚟添。係咩？我心聲係想人人為我嘅。我係感動咗人哋先，跟住希望人哋就即係變相有咩？做人即係做咗自己本。咁做人梗係要先俾我人先。呢句嘢應該其實可以粵語長片嗰陣時講啊。唔楚飯食反碗底之後就冇。咁呢個係碗面定呢個係碗面咧？其實我嗰陣時搞唔清楚嘅。我細個。佢有一年喺勁歌金曲總選，佢做頒獎嘉賓，佢講食碗底反碗面嘅。就係佢隻手勢係咁，應該係咁樣係碗面，因為咁樣先係碗面咧。你認為咧？我都係唔知啦。咁咩碗面？我話睇慣吳楚帆食碗底反碗面。反食碗面係碗面嘛，反碗底之後你吸之後拍台啦。但係咧，阿媽就話你食嘢一定要食到碗底。咁呢個係咪碗底咧食嘢？因為我哋食飯咧，你要爬到個碗底食晒啊！如果唔係，你嫁個老公係豆皮啊。豆皮啊嘛。咁到底呢個係碗底咧？因為呢個係碗底咧。所以我細個係唔明呢句嘢點解嘅。即係話你反骨咯。即係反骨食碗底就真係反骨。食碗面反碗底。
哦，即係你食咗好嘅咁樣吸個碗俾人，但係楚凡叔咧就做個手勢出嚟，但係大家唔知佢呢個手勢，咁嗰隻碗係咁揸住，食碗面啱啦，反碗底隻手會吸落嚟。係啊，咁樣吸到碗啊！但係我爸爸話，我成日覺得你咁樣食到冇底喎，咁我冇咁食，我冇咁樣食過啊嘛。咁楚凡哥當年佢講話做人要有宗旨，咁啊整個咩手勢咧？誒你整啊我，佢冇做咩手勢？楚凡哥咪我啊！喂，你叫阿哥咩？我都叫舅父啊！你嗌阿哥，我哋冇資格叫阿哥我舅公啊，我媽叫舅父啊。哇！你係幾時？好大冇細，好彩我叫你阿媽我哋冇資格叫佢哥。即係成個娛樂圈都自己人嚟喎。嚇！成個娛樂圈都自己人嚟㗎喎。自己人嚟㗎。係啦。修哥可以叫佢阿哥係嘛？修哥。嗰個年代。個，因為佢話呢個名唔好叫阿叔，叫收叔好難聽啊。收叔，係啊，一個收仔。唉，佢老婆最難聽到嘅，你唔好嗌啦！我老婆最唔中意啊，家用又收叔，乜嘢都收叔，千祈唔好嗌收叔。所以叫收哥。有好多人係唔叫得阿叔嘅，阿黃偉哥又係唔好叫我叔，偉叔又唔好，係嘛？所以你一定個偉一定叫阿哥。係啦，咁所以咧，你哋改名嘅時候諗下，到年紀大人哋叫你阿叔嘅時候咧，阿龍叔，龍叔，即係精華嚟嘅，精華嚟嘅，精華都好啲，所以都好啲，使結晶。我好大鑊嘅，你知唔知啊？節叔我叫李思捷啊嘛，節叔，我係福祿壽嘅壽啊嘛。咁你話幾難聽？壽叔，唔係啊，節福祿壽。接受啊！你話幾大鑊？係啊，好嘢，我千祈唔好咁叫，叫阿哲哥啦咁樣。係啊，係啊。喂，多謝啲中文字真係。我想你做咗81歲啦，你幾多歲入行啊？童星啊？正式有位置就係細路場啦，係啊5歲。真係童星啊！我睇粵語長片我睇唔少㗎。即係叫做有戲有角色啊！咦，咁你入行早得過 Bobo 姐？哇！我大佢10年啊，大佬。我做嘅時候佢都未到呢一世。明白。唔係佢都未喺度現世。我拜嗰時候，我都唔知道會有呢個咁叻嘅妹啊嘛。你都叻嘅。我唔李小龍啊，李小龍，全靠李小龍啦，咪我邊度有呢個名？李小龍咪黎小田啊？咩黎小田、李小龍？你講咩？再後少少。係咯。黎小田好細個。黎小田最係啊。嗰度叫咩？佢有份做咯。可憐天下父母心。係可以聽到下小田哥係細個童星嚟嘅。已經係Bobo地㗎啦。 Bobo 係。係咪小田有份啊？可憐天下父母心。有好多啊，薛家燕你有，我知道。有啊。應該有啊，黎小咩神童咩義犬神童咪有佢嘅咯，細個啦，阿小田。我成日搞亂咗嗰兩套。係啊。即係你話細路祥同嗰度。細路祥佢都未出世，咁啊講真，黎小田都細過李小龍嘅。個變化好大喎，70幾年喎。轉眼間你嗰陣時係電影定電視啊？電影。應該邊有電視？電視未出現。有電視嘅。電影。電影啊！電視未出現。你知唔知我係電影 TVB 都未出。係啊。未。我係明星啊！你知道嘛？我睇粵語出電影話電視細個睇電視㗎。你哋係明星。我哋嗰陣係明星啊！你而家係巨星。以前係。唔係。香港有邊個唔中意你？我而家係殘星啊！嚇？有邊個唔中意你而家香港？永恆巨星。我唔知邊個唔中意我咧。Eric 最憎我啦！嚇點會啊？你個契仔，我成日叫佢做嘢嘛。阿 Michael 又唔中意我，又成日打架。佢夠膽唔中意你。Michael，嗰個 Michael。係啊，你哋都識啊嘛。唉，好熟嘅。我哋又講下 Michael 先拍。而家落橋啊 Michael 又嚟平反下先。唔係，今日我哋見翻有啲我哋 TVB 啲舊同事，呢啲相當開心。係啊，真係而家先聚到。好老實，喺公司其實嗰個聚嘅感覺又唔同，而家大家分開咗啦，大家出去做完嘢再聚翻嘅感覺。咁啊係喎，嗱喺公司你夠唔夠膽咁講嘢？大家唔係㗎，佢夠。我唔講你嘢食嘢。慢慢嚟，好。我話喺公司同你係咪拍有種咩男人啊？有種好男，係有種好男人。有種好男人。係咪你嚟㗎？係啊。因為又有馬德鐘。係啊。有冇誰？阿 Lee 啊。冇啊，誰？誰話有歐誰偉？因為我成日撈亂你兩個，好鬼抵食。誰偉？唔係佢兩個喺度咧，行開咗我就
曹永廉定歐誰係，但係我打電話先打俾你喎，我唔係打俾佢。嗱，我成日打電話俾你嗰陣時，因為我個朋友叫我唔知搞個鑊喎，唉，我都唔識啊，咪問下你搞個鑊點搞啊？搞個鑊咧舊時話撐隻鑊喺個天棚度，要揾啲住喺新村屋啊嘛，係啊，收到客。咁你真係好好記性，佢係好勁嘅。你真係好記性，真係唔好問你借錢啊，老老實實。唔係唔係喎，問我借錢我到處唔記得，我正話俾500蚊人落車喎，係嘛？個司機猛喺度抄，我唔使抄啦，我俾多5蚊你俾翻張10蚊紙我咪得啦。佢話唔係啊，我炒翻400蚊俾你，你張500蚊紙嚟嘅。啊！咁我嗱懵㗎，有時大懵㗎。我一陣問你借100先，你可能你真係，但係你真係好記性。我打麻雀慣㗎嘛，俾錢。哦，你而家都打緊嘅。成日都打麻雀，唔打。我得閒冇事就去打下麻雀。因為嗱，人生裏邊除咗做嘢，唔通行街咩？行得多而家又攰，隻腳冇力啊，係咪啊？隻腳有時攰㗎嘛，腰骨又痛。咁我哋都係，我哋都係咁，我都係咁嘅。咁快腰骨痛，搞笑！上個禮拜我先坐骨神經發作又發作啦，係哇！痛到我啊！攰啊！真係要揾嘢扶起身嗰隻腳。做少少動作戲，跟住就可能攰2日。哇！動作梗係啦，打得嗰啲烏低刷牙，唔可以刷太耐啊，又痛。誒講屋企刷牙咧，舊時喺收歌就收胡風啊，收割。佢話見佢太太咧三叉神經痛，一刷刷一耷低頭，唔喐得。係啊，戳親。佢話呢度痛佢就唔喐得啦。佢話我好心痛，我見到我太太每朝早刷牙都痛。咁啊，另外咧有阿蛇嘅阿媽啦，刷牙乞嗤，成支牙刷懟落啊！哎呀！哎呀嚇到我咁樣咯，阿蛇媽。我話嗱，樣樣刷牙嘅時候咧，打乞嗤都唔好打，知唔知啊？盡量啦。係啊。可能逐親啊，逐餐嚇啲薄荷俾嗰啲食。啲佢唔係啊，佢打乞嗤啊，我刷乞嗤，佢隻手就懟咗入去喎。我試過一次就係咁樣，用個牙刷喺度刷條脷。係咁你刷你通常都會滑，係啊，就滑咁滑咁懟咗一嘢，哇痛咗我2日。係啊，千祈唔好，真係有時意外就係意外啦。我就試過腰骨痛係點樣咧？打乞嗤啊，大力真係乞嗤，一扯啊！扯親啲橫膈膜，個肋骨夾埋咗。我唔知喎，咁嗰陣時我仲喺夜總會唱歌啊嘛，搭上個音樂台上邊唱歌咧，扶住個鋼琴，落嚟嘢扶住個鋼琴。後嚟我睇鐵打，我話誒唔識噶嘛，睇鐵打醫生啦，你知師傅係鐵打嘛。係啊。睇佢話我打乞嗤，呢啲肋骨係咁啊，咁黐埋咗，咁夾親呢條膜嘅，夾親呢度橫膈膜，整親嗰條，唱歌都仲夠氣唱，不過要唞好多錢嘅。咁你以前唱歌一唱係唱45分鐘定咩嚟㗎？你以前點計㗎？嗱，你要計幾多時？以前先幾時？以前夜總會咯，嗰陣時嗰個夜總會唱一 set 咁啫，叫做冇一 set 咁，一 set 係講個 band 嘅啫。我哋歌星上去就唱一首歌先，你唱一首，佢唱一首。因為我哋做駐場歌星咧，有一個英文，一個國語，我唱國語啦。因為我係跟 band 啊嘛，呢啲叫你啊 band，呢啲叫 big band，就玩音樂俾人跳舞同埋要伴嗰啲 floor show 啊。floor show。floor show 嘅。咁我哋啊唱一隻嘅啫。咁啊，然後到 combo band 上啦。combo 咧就要全隊都唱嘅，又有一個英文歌星，我哋唔使唱。但係咧，到咗80年代，即係90年代興翻跳舞嘅時候咧，就計 set 啦。因為點解咧？冇駐場歌星，我哋唔會成晚唱45分鐘，唱成一條戲唱45分鐘。一 set 啊嘛。其實老闆幫我哋老襯嘅，45分鐘係一個 floor show 嚟嘅。咁佢俾唔到個 floor show 錢，咪就話今晚黑咧由9點鐘開始到2點就有5 set，就我哋一人唱一 set，咁啊一人俾一 set 錢，係咁啦。咁我哋就要直落45分鐘，個 band 休息15分鐘。咁你唱歌係嗰啲人要跳舞，即係夜總會一路唱佢哋一路跳舞。係㗎，跳舞㗎。咁我哋咧會慢歌、
快歌、Waltz、Quick Waltz、Tango、叉茶、叉茶，繼續唱，繼續唱，唱到佢45分鐘。所以我哋一路唱歌，個腦就要諗緊下一首歌。唔係有張歌單咁樣㗎，同個 band 夾咗㗎嘛？唔係㗎。咁你到時唱完一首，跟住就同個 band 即刻打眼色咁樣，下一首係咩？因為嗱，你45分鐘咧就梗㗎啦，個 band 就話俾你聽，上一個歌星唱完乜嘢你就接乜嘢 tempo 啦，上一個唱完 Quick Waltz 你上咪接 Tango 咯。哦，就係咁啦，要咁接㗎。你估話唱一首歌得咩？我哋乜嘢歌都要識嘅。咁但係冇提水㗎咯喎，冇㗎。求其就上去，咁啊上去唱背晒以 Tango，前邊有字幕機已經知㗎啦，我哋已經知㗎啦。啊，你落斜嘅時候就係唱緊 Waltz 嘅，啱啱到我上去咪唱 Quick Waltz 咯。咁唱 Quick Waltz 跟住梗係 Tango 㗎啦。咁如果我落台嘅時候係唱緊 Tango 嘅，上去嗰個接慢歌啦。但我想問，真係有人識跳 Tango 咩？好難跳㗎喎。有。嗰年代，喂大佬，唔係啊！嗰年因為嗰年代冇咁多嘢玩嘅嗰年代，啲人就係 Tango 係好難跳，同埋去得歌，即係好唔好跳得好唔好件事咧。總之佢哋就記晒啲步伐，因為我哋叫我哋僆仔睇啲嗰啲咁嘅老人家就係咁樣，因為其實嗰陣時真係冇乜嘢娛樂嘅，咁佢哋去得歌廳都有。啲社區唔係啊，社區都教呢啲舞啊！你有冇睇翻以前收歌嗰啲下邊佢跳嗰啲舞？我淨係識嗰啲咯，係啊，阿 Gogo 嗰啲同埋阿鄭君綿先生又係勁，阿收歌又係勁。因為我僆仔喺啲社區中心嗰啲咧，好多呢啲班嘅咩聽，即係就全部係呢一啲人去啲嗰時有幾多娛樂出嚟，就出邊有得電影。但係嗰陣時蓬勃㗎嘛，你嗰陣時係。因為你哋兩個講緊都唔同年代嘅，我喺邊聽喺邊，佢講社區中心，佢又講係收歌嗰陣嚟跳舞咧。都已經唔同啊！收歌地跳就係1960幾年，你社區中心已經80年代之後噶啦。咁啊係，因為所以你講呢邊，你問我中間，我答你乜嘢？但係收歌同阿鄭君綿先生同一個1960幾年嘅佢哋，咁咧舊時咧拍電影嘅時候咧，就專登揾老師學嘅。即係林鳳姐啊，嗰啲冚唪唥都揾個好出名嘅一個菲律賓仔，專係教你跳叉叉。所以我哋咧點解就算我哋公主輩嘅都係唱跳叉叉叻嘅，最起碼一定要識叉叉，一定要識，因為我哋個個50蚊一個鐘啊去學，嗰時個50蚊，好犀利啊！係啊，一個鐘啊，好貴喎。係啊，學叉叉，佢淨係去跳舞，咁不過佢咧就要跳到聽音樂聽到熟，你中意左轉又得，右轉又得，轉唔轉都得。即係我哋50蚊一個鐘等於5000蚊一個鐘，而家就5000，而家係咯，差唔多啦，好鬼好㗎個賓仔，你好似你咁嘅樣幾靚仔，賓仔嗰個頭嚟啊嗰啲頭髮就係咁就樣亂毛仔咁樣。咁咪咁撐起，咁都麻麻地靚啫喎。係咯，有型啊嘛，最緊要年代有唔同審美眼光。係啊60幾年咁嘅。我知我係生錯咗年代嘅。但係你講嗰陣時50蚊一個鐘，咁你自己唱歌嗰陣時都揾到好多錢喎。我哋自己唱，我做駐場歌星出身就2500蚊一個月。哇！一個月。好多好巴閉嘅，咁會唔會走？嗰陣時會唔會走場㗎？嗰陣時未有走場，冇走場嘅，駐場嘅全部都係。自從係1969年開咗有歌廳，有歌廳咧就走場啦。點解咧？歌廳由日頭2點鐘第一場啦，2至4，咁啊4點半啊至到6點半，咁然後開8點啊至到9點幾又10點，咁樣咧個個歌星日頭嚟唱，真係唱2隻歌。咁啊走啦，就走自己個場。我就淨係唱日場嗰一過嚟旺角。上去胡舍生巷啊，即係胡舍生後邊嗰個係舞廳嚟嘅。點解我會記住胡舍生巷咧？嗰度有個旋轉餐廳啊。係啊，我最中意飲下晝茶噶嘛。唱完頭場我就走去飲下晝茶，落翻嚟唱第2場。唱完我就翻去 Showboat， 即係北角啊，北角嗰度唱夜總會，9點就唱到2點。好開心！哇！開心㗎，見幾多隊 band 啊，又有中國人 band。點解？ 9點到2點啊！係㗎，好不過你玩唱4隻歌咯。 9點到2點唱4隻歌。嗱，因為你報道唱2隻，咁佢就 combo band 上啦，上嗰啲 combo 玩完咧就到 floor show 啦。floor show 1個鐘頭，我哋咪坐喺度睇 floor show。咁又到 combo band 上啦，咁啊到我哋去跟個 band 又唱2隻，咪收工。
咁工作量唔多嘅喎，其實工作量就唔多。工作量唔多，磨你嘅時間但係你一日走，即係你一日走3-4場喎，真係。11場最長。如果唔係點解有時間走場咧？哇！一睇個 floor show 2,500蚊一個月，掂喎！2,000蚊一個月幾多錢？我唔知即係而家幾多咧？幾萬蚊一層樓㗎啦。係啊。筲箕灣嗰啲咪2萬零蚊咯，話筲箕灣啲。咩啊？泰安樓話嗰陣時萬零蚊間，18,000蚊間啫嘛。你哋而家幾多棟樓？我一棟都冇啊！俾人玩到一棟都冇。唔係成日恨做生意啊！你知唔知啊？成日嗱一個人咧要知得滿足，即係要知道自己有呢份工應該滿足揾到食。我舊時就係唔得啦，我唔想唱歌，我唔想拋頭露面，我揾到錢我要做生意，我做到生意我就離開呢個歡場，覺得因為我哋成日俾人睇小，我哋係歌女啊嘛，你啲歡場女人。明星仔即係話我哋又唔紅嘅，咁啊成日想爭氣做。以前啲觀念係唔同嘅。唔同，係就算大把男人追你都想揾你翻去做妾侍嘅啫，但係自己唔想做妾侍嘛。咁咪，唉死啊！要開完一間餐廳又執，開完2間又執。咧阿芳芳唱問我歡呼聲有幾多？嗰間餐廳咪我咯。佢打電話嚟，大家知啊，拍一陣咪去俾佢拍。嗰陣時我民歌餐廳嚟㗎嘛，有人夜晚有人彈唱民歌嘅。即係你揾過一排錢嘅喎，以前。係咁，你唱歌走咁多個場，2,000蚊一個月啦，好犀利啊！我哋細個唔係唱一間啊嘛，我哋嗱舞廳走一走呢度1,500，嗰間舞廳走過去唱2隻歌又1,500，然後翻去夜總會又2,500，再走歌廳3,000蚊唱4場。一個月啊，講完實嘅，咁咧就再到舞廳晚舞又1,500，咁我唱3間舞廳，茶舞晚舞，然後唱2間嘢都唱埋萬壽宮，尖沙咀嗰個美麗華酒店啊，萬壽宮，所以我有尖喎，我都唱鬼晒就係咁。咁但係你啲歌可唔可以重複㗎？即係唔同聽佢哋冇所謂㗎，唔會啊。最重複唱幾多次啊？負心的人，負心的人，一晚唱咗幾廿次。仲有隻英文歌就最聽得人多唱啦。嗰個係乜嘢 ？Yesterday 嗰支咧，你哋啊 Yesterday 啊 Beatles 啱啱好興嗰首歌，你去到邊度都聽嗰首歌。度度都係唱緊 Yesterday。因為你去邊度跳舞都係流行嗰啲歌都唱。但係嗰陣時你有冇拍嘢㗎？邊有嘢拍啊！我哋就係拍電影㗎嘛。嗰陣時粵語長片年代。電影我講聽啊，揾我哋笨嘅，走去叫我拍咗一日，俾咗500蚊我，咁啊叫我咩？長髮為君剪啊，定為君留啊？兩樣都得。長髮為君剪，要我唱咗幾句，原來個全套戲都揾歌星拍嘅。但係我只不過係做嗰個片段，咁有明西啊，唔知咩冚唪唥得歌星去拍嘅。唔知點解阿陸邦 uncle 係咪揾我去拍咗一日，俾咗500蚊我。咁我就去唱咗《長髮為君剪》啊，好似就唱一首歌。一早戲。點知佢一唔一早啫？咪走去唱隻歌。一早啦，成隻歌唱晒。係，咁啊就即係佢出鏡扮個護士係諸如此類咁樣啦。護士唱隻呢隻歌嘅。唔知喎。制服誘惑。係啦，個啲其他嗰啲歌星着泳衣㗎，去跳舞。係我冇，我着護士衫。護士衫殺食啊！我淨係佢哋性感啲嘅，佢性感啲嘅，你就保守啲護士衫啊。因為佢知我古縮啦，可能。所以你而家賺咗啲錢就真係投資做生意。係唔係我去做生意？我俾個老公要去做生意。因為嗱，你知我第一段婚姻嗰個係彈琴㗎嘛。咁佢成日都話：誒，我哋都唔中意喺度打滾，好嘛？搞咗嗰個叫做龍屋啊，叫做 Dragons。Dragon。咁原來咧法國文嚟嘅呢個，咁啊有個遊客問我要揾女人喎，走嚟，我話點有女人咧 ？Dragons。原來個法國人揾女人嘅地方就係入呢個字。咁原來我個 partner 個家姐咧，即係個 partner 就係個吉他仔啊嘛。個吉他仔咧就同我個前夫合作啊嘛。我哋3份人啦，我啦，即係我丈夫啦，個吉他仔家姐。原來個家姐做叫做導遊，
嗱，你要知道舊時啲導遊做咩咧？就係揾啲女仔陪嗰啲遊客去街。嗰啲伴遊。我唔知啊，佢寫佢登報紙叫做咁啊，所以咁多鬼佬，我有日落去看鋪，點解有啲鬼佬入嚟要揾居佬嘅？我都唔識，全部啲伙計啊！你真係個個都馬德鐘咁高嘅，打晒嗰條牛仔呔，唔係嗰條巾啊，藍白格仔，全部就着呢啲飛機恤藍色嘅牛仔褸、牛仔褲。因為我唔會日頭翻去嘅，我瞓得晏啊嘛，夜晚就我哋正一當黑啊，我哋去當黑做宵夜走嘅。咁夜晚嗰批伙計又唔係呢啲，有日我日頭落去，哇咁靚嘅呢啲咩人嚟嘅？牛郎啊嘛。係啦，原來全部係伙計嚟。咁我就咁呢啲錢應該係做下咪冇啦，你明啊？我好辛苦先甩得身。要揾到一個 CID 個家姐寫張叫做乜嘢？唔係擔保啊！佢同我代做啊，咁佢轉咗俾佢。佢話你簽張紙俾我，我係你嘅代理人。咁樣佢俾翻3萬蚊我。好似咁就轉咗手啦。咁啊，佢話我哋自己搞掂佢，因為你知啦，舊時一個驚一個噶嘛。咁啊就咁啊甩咗身。咁啊攞得翻3萬蚊，3萬蚊算係一個曳價，一個好價。梗係曳價啦！我10幾萬等我得翻3萬，你話乜價啦？唔鬼價啦，食嘢啦！好啊！你哋又講下你哋。不過咩經歷都有啊，係。因為我聽你嗰條係啊，呢隻好貴啊，好正嘅女仔。但係你真係唔知難得你又記得翻晒所有以前嘅嘢。呢個嗰陣時嚟講都叫做算唔算損手爛腳啊？都好大嘅10幾萬。但係我自己都覺得好有雄心萬丈，唱幾多個場？我真係頂唔順。點解好熱啊？唔係，原來仲有一筆嘅。仲有一筆入得。佢今日幫我剪，原來剪唔晒。哦。吉咗我全部。我驚。佢做牛郎啊？帶到啊！睇啦，睇。我驚我呢度。牛郎嘅意思點？即係嗰度男啊女啊咁都喺嗰度做生意啊？啲男仔咧就專去揾啲旅客。點解啲女人要揾女人係點咧？啲女人唔翻。啲人又嚟揾女人嘅。嗰啲女人唔翻工嘅，就嗰鬼姐姐咧，原來好多啲秘書出嚟做啊！佢唔係一定揾錢嘅，佢哋要睇中邊個客，因為嗰啲外國嚟噶嘛啲遊客，佢中意佢靚仔，咁佢就陪佢去玩嘅。咁啊唔知。就頭先你講嗰啲伴遊啦，係啦，導遊，就係做呢啲，呢啲叫做話導遊公司，我就以為。去旅行嗰啲叫導遊公司，原來唔係嘅，佢個旗下咧就好多啲撐髮為專料嗰啲長頭髮啲好野豔嘅啲女仔，佢又介紹我識啊呢個我啲朋友，我好戇居嘅，你好啊，哇你頭髮好靚，原來呢啲就係客串式嘅，佢嚟食嘢咧叫做夾啦，夾到啱心水，啱心水。咁啊，同我去街。你以為你揀我啊？我都可以揀你。喺你嗰個年代，其實咧有阿二有阿三好正常嘅，就算出嚟都係好正常嘅狀態嚟噶嘛。正常不過唔正式啫，即係正常邊個冇三幾個唔正式？因為咧個個都驚老婆，其實咧到尾後飛人嘅時候咪對我老婆知啦，咁你咪要走。咁所以我哋嗰間咧變相咗。就啲女人入嚟客串，佢客串中意嘅，咪去玩下咯。咁我覺得舊時我覺得好嬲啊！我真係，哇乜你咁啊攞我間鋪頭？但係而家諗下，人生係咁啦，冇男朋友咪中意咪喺度玩下咯。佢又唔一定賺錢，伴遊啫嘛。咁呢啲都係過客嚟嘅。舊時我要走埠，係啦，我走埠咁啊，好多人追我，咁嗰啲前輩都叫我。怕乜啊？大家都係過客嚟嘅。過客。佢中意你，你咪大家玩啊！過客，喂，你知唔知啊？6000蚊美金買層樓㗎啦，翻香港，諗一諗先。考慮下做唔做過客先。過客呢兩個字真係幾前衞啊！係嘛？當時已經好值得思考人生咯，做下過客啫。呢個字仲要一諗翻轉頭啊，人生諗得咁遠咗，真係唔好講咩。係啦。誒，得失起跌乜都好啦，我而家好後悔自己冇做過過客。咁過客啫，精忠冇用㗎嗰兩個字，做過客就舒服啦，係咪啊？一次喺層樓啦，
幫我考啊你哋。咁完咗呢個就要幾耐先至再做第二次生意啊？呢個咪我講我做歌星嗰啲人追我啫。呢個之後咧，跟住又開一間，開始咩？日本劇咧咪對一個好似啲座位咁對住喺度食麵嗰啲咧，佢又話啱啦，我哋開間呢啲細細啲嘅 coffee shop。一人一個位嗰啲。係啦，咁後嚟咧仲個位咧咪擺張細細嘅台兩邊。阿林聰咧成日嚟我度飲咖啡㗎。聰哥。係啊，佢喺我樓上住，佢嗰陣時嚟做 show 咧，應該有宿舍俾佢住，租層樓喺山林度。咁我咧就喺度收，佢落嚟好斯文咁飲咖啡，食一件多士。佢話：你的咖啡特別好喝。佢話嗰個多士好好食。咁我食咗之後坐喺度，我好驚同啲人招呼，因為佢太紅啦。咁佢仲有一個跟住佢個保姆同佢拎住西裝，跟住佢食飽就跟住佢走㗎啦。咁我就招呼完佢之後，好平嘅啫，你知唔知？2個幾銀錢杯咖啡，個幾銀錢多士，5蚊就走得㗎啦。所以林聰先生都幾慳皮嘅。日日落嚟就食呢個就去做 show 啦。咁我就知道呢個叫林聰，但係我唔係熟嘅。不過佢就話我點解你日日嚟食？佢話我租就係樓上。因為佢原來我哋去過浮咧，包我哋叫做食篤三餐啦，講得甩牙，其實食宿三餐，我哋住酒店嘅。佢原來咧就有層樓喺嗰度住嘅。我自己入 apartment 啦。唔係，係公司租俾佢。租俾佢係獨立，自己有一間住晒。佢反而就唔住酒店嘅。就唔住酒店嘅。阿青山都係要靜到，你要揾間酒店俾佢，行路都冇聲，唔透光嘅，有聲佢瞓唔到嘅。喂，有人行過唔得。住頂樓咯，咪冇腳步聲。不過係隔離翻嚟都有門聲噶嘛。咁啊係。係真係好難招呼㗎啲歌星，係我哋咁戇居居，乜嘢都好啦，求其有機票來回，最緊要攞到錢啦。有女，最緊要有女。以前係咪成日都去出埠啊嗰啲㗎？都年尾啦，去南洋啊嘛以前係。年尾啦，年尾通常外邊都加重嘅節目，咁啊翻嚟揾明星揾歌星啊，加重嘅節目咧。8、9月我哋就要出門啦，咁啊過埋個年6個月啊嘛，過埋個年就翻嚟，所以我冇7、8年未喺香港過。咁啊，即係有一半年喺外國。因為你中秋開始啦嘛，你中秋開始已經開始走埠啊。中秋開始咯。係啦。但係以前走埠你坐飛機即係好個。其實登台呢兩個字其實由幾時開始？係咯，我就。登台又唔同喎。登台未。登台6幾年，跟我個妹去就隨片登台呢啲。嗰啲就叫做。登台隨片登台，即係跟埋套戲，又宣傳又演出做埋，係咪咁啊？唔係，嗰套戲播完嗰套戲就到我哋做表演啦。所以咧，1日3場，我哋兩姊妹就走咗11場定12場。呢度開場做咗先，走過中間嗰度，中途斷咗先，即到我哋做，再走去第3間戲院就散場。即係類似借票咁樣啦。但係嗰套片係咪你唱即係演出埋咯就話。即係睇完套戲，唔係我個妹做主角啦。睇完套戲就真人嘅嗰個。我個妹做主角，我梗係企隔離。嗰個姐就出嚟就載歌載舞咁樣嘅，又會。一人一個節目啦。一個節目。佢就跳一個雅子背風咁啊。咁我就唱支時代曲，咁啊佢換衫啊嘛，佢要除衫。咁我咧就俾佢，佢就唱支粵曲。跟住佢又換衫，就到我換，佢唱歌我換衫。哇！睇套戲咁豐富嘅。6個字啦，做半個鐘頭呢個 show。哇！咁睇一套電影再加半個鐘頭嘅。咁佢唱歌咧，我就換衫出嚟，我就跳時代舞嘅，就印度舞啊、新疆舞啊、牛仔舞即係 twist 啊。我單人啊嘛，單人舞。犀利啊你！咁然後跳完咧，俾犀利。咁我哋就多才多藝。我再入場嘅時候咧，就我爸爸做司儀嘅，出嚟講得2句嘅時候咧，我哋一齊換衫。出嚟小火牛啦，或者做千里送京娘啦，又或者戲鳳啦，即係咁樣。勁，總之就包咗半個鐘頭嘅演出。半個鐘頭就係我哋兩姊妹同埋我爸爸同埋許君漢師傅表演。而家啲老倌都有㗎，新劍郎嗰陣時咪同我哋做小火牛啊、千里送京娘啊咁樣咯。咁而家借票輕鬆好多啦。係出嚟 say 個 hi 傾講下嘢，另外一個收費㗎嘛。係我都。咁呢啲咪仲會唔會仲多錢過個片酬啊？咁樣
我拍片都未攞過片酬。冇近咯。係咯。我老豆做老細啊！咁但係我講話呢種登台啊，出咩嘅隨片登台呢套戲係我老豆公司嘅。收入會唔會仲多過拍戲啊？但係你滿座咪好收咯，唔滿座你就乞食啦，唔滿座。唔係，但係你哋咁樣你哋去到呢個分賬啊嘛，到個票房㗎嘛，分賬啊嘛，老豆同我咁你滿座，即係我個妹咁話嚟新加坡2個禮拜咧，做咗4個禮拜，咁即係滿座啦。咁然後入檳城話又係個浮做2個禮拜，檳城做6個禮拜，我哋日日做到我肥咗40磅定30。即係旺場先至會咁樣加落去嘅啫。因為你不斷加長，即係延長個影期啊，係嘛？延長咗，都係做，即係反應好咯。呢個就係係佢紅啫，就唔關我事，我幫手跳舞嘅啫。跳舞都係計場數收錢㗎嘛。我都話未收過錢。都係老豆嗰個。我老豆㗎嘛啲嘢，我有食嗱，我有食有住，老豆供書教我。如果問我今日食咩咧？我就嗰時學㗎嘛。所以我話我就未袋過錢嘅，我唔知，所以我到老我都唔知錢有乜嘢作用。所以話做生意咪做咯，執咗又從頭嚟過咯，以為走10零個場，唱搏命儲到嚿錢，又去搞生意，再蝕埋冇啦。我要唱歌嚟出糧俾啲伙計，啲伙計話都唔好意思啊，師阿婆，你一個月賺3000蚊翻嚟出晒糧俾佢哋得幾百蚊嘅啫。嗰啲伙計得幾百蚊，咁我都唔好意思啦，咁咪執啦。我賺3000蚊就去俾糧，我自己都冇自己攞。我做一個好良心嘅時候。喂，你飲醉未啊？你講下嘢啦。你好少可咁靜啊！一陣間又話剪衫，一陣間又撩牙，你算點啊？敏感啊！如果再剪咗佢係咁嗨住，好記，波姐真係強個波姐。喂，你算點咧？你講嘢都唔出聲嘅。你至愛嘅電影嚇？你至愛嘅電影我至愛嘅電影，等緊你開咯。你都未開，我等上。我哋有提過佢喎，上個禮拜。有，我哋有。我哋開電影啊！係咪啊？我哋有提你㗎。幾時啊？年中到啦。好啊！誒，阿高天聽住啊，佢哋開電影揾我。講真㗎，我哋真係有講起你㗎。係啊。有啊！我睇係咪我至愛個電影先，睇你俾咩我個角色。梗係有嘅。一陣我又企喺嗰度，又唱兩隻歌啊！唔係啊，企喺嗰度唔係啊，企喺度。你遮咗我光啊！你行歪少少。邊個啊？係咪有啲咁嘅手講呢啲嘢？我諗你嗰個戲係咪叫我咁樣做？唔會。揾得你嘅就係要馮素波嗰啲嘢㗎啦。馮素波唔知識做乜嘢㗎，我淨係嗱你哋問我答嘅啫，我唔識講乜嘢。你唔識，你就係乜嘢都識。多謝。飲下水先。多謝波姐應承咗㗎啦，應承阿高天，我幾恨做戲啊！年中度啦，年中度。係啊，嚟我哋會。我成日都同佢講，喂，我中意做戲嘅喎，不過而家我變咗做主持喎，得意。我哋嗰個係喜劇嚟嘅，笑到碌地，所以我哋聽下諗起你，因為你嘅真人戲係真係好搞笑。係咩？你中意我咁正經，你搞笑啲人。唔係你夠真係嘛？係啊。真就好玩㗎啦，係咪啊？我就係咁樣做啊，你會笑㗎。係，梗係啦。當時你係幾多年入電視圈嘅？電視啊，嗰年我40歲，84年咯，40歲。麗的先。亞視。你揸筷子有啲問題啊？係，我應該咁樣講啊。係，我揸俾你，我揸俾你啊！60歲，你想筷子揸我對手指，你想夾邊嚿啊？我對手指彎咗喎，我而家咁樣啊！月兒點解你隻手指彎咗啊？嗱，你睇下孖甲，你中意食呢嚿？誒唔該，係啦。我哋揸筷子揸得好喎，冇飯食我啊！見到咁樣啊，揸到已經咁啊！我啲手指開始，我見到咁樣夾咗已經係啦，以前揸得唔好咧，俾筷子我以前索嘅。索㗎，不過而家大咗冇人敢索我喎。老豆唔俾我食飯。而家只係你縮翻仔啦。我老豆仲縮，佢一望我哋已經唔敢夾啦，所以我哋10幾。即係斜啤已經大就係咁啦，係咪啊？係啦，咁啊揸得靚啦。中國人揸筷子咧，
呢隻手指就管下呢隻。呢個啊嘛。係啦，咁咁樣夾。而家啲人好多都係揸得好醜。好多咁啊，一啲好似寫毛筆咁啊。咪一路食飯好似自己插自己咁。我老豆都係索㗎，係啊。索呢度，一係索呢度。係啊。打極都係用左手。係啊。就點解我哋屋企個個都唔準用左手嘅？一就全部坐飯食飯咧，10幾人都係全部，所以我屋企冇人用左手食。我係左腰嘅。係。但係我就教到佢右手。拜拜。你走啦。拜拜。應該應該走啦。係啊。拜拜。拜拜。拜拜，再見，拜拜，拜拜。我就係咁啦。我哋屋企方台，所以我老豆打嗰陣時候避一避。我係左腰嘅，所以我但係教到頭先咁，全部都用右手。我係右手揸筷子，右手揸筆。但係你左手得。我打波就係左手。OK。啊，因為左手其實你係左手。我管唔到啊嘛。你咩咁我就打波就係左手。係啦，我就係左手揸拍。你好似嗰啲網球樣。我自覺嗰啲咪好多毛。唔係嗰啲，好似個網球。佢話我樣好似個網球啊。唔係啊，綠撳好多毛。鄭嘉穎又係咁嘅，又係嗰啲網球樣嚟嘅。係。即係一個攬物咁樣個樣。唔係，even個身形都相似嘅。即係一睇佢就係打網球似打網球人。係啦，即係運動型啦。運動型啊，個身形啊，個身形啊。嗰個膚色。咁你似咩樣？即係我唔運動啊嘛。咁你而家用腦啊嘛？你嘅頭髮咁樣梳係咩樣？我咁梳，其實都粗口嚟嘅喎，講唔到嘅喎，把嚟㗎，粒把嚟㗎。我八成已經白晒啦。係唔緊要啦，我有所以我係染特登曬唔係染到好黑，然之後留到好似 BB 咁樣諗住可以呃到人咁樣樣咯。使乜呃人啫？自己自然咩頭髮啦？除非個角色好需要我全白，即係嗰個染頭髮就咁其實。我試過嘛，試過真係會全白。好嘅。我16年已經6成啦，而家8成。遺傳咧根本好後生就已經出白頭髮㗎啦。我啲細佬個個都10零20歲就全頭白嘅。係啊，係。你睇我哋有個監製阿 Marco 啊，唔係啊，我識佢好後生，佢已經白頭。佢30幾歲已經。但係我最細個細佬好得意喎，我去跟個師傅學咗瑜伽，而家冇白頭髮。係啊。係啦。冇晒頭髮定咩啊？冇白頭髮啦。即係流血氣係嘛？我問佢：你而家你都染頭髮？我冇染頭髮好耐啦，家姐。佢20零歲成日染頭髮，即係後生唔想有白頭髮。你都係瑜伽喎，咁你所以我冇白頭髮。Very good，very good。我而家就係你話你全頭白，我都好想有全頭白。因為成日阿財叔咧，你而家個頭唔好再染啦咁。我由佢白啦。點解唔好染由佢白？我個頭唔好染點可以白啊？我問佢。我係特登染白㗎，好犀利！做型啊嘛，做完之後佢話你財叔啊，就係你個頭咧而家就咁由佢到拍嘅時候，你唔好染啦，由佢白。所以我好奇怪，講乜嘢啊你？結果你想我係乜嘢咧？我而家係自己嘅頭髮，你叫我唔好染由佢白，咁我白唔到咁點？唔係佢今集好笑，好犀利啊呢個！你係咪染？你3個係未染嘅？反咗你個思考。我都染，我花白，我唔染邊度會白啊？花白冇事。有都會，我而家呢啲位都白㗎啦。係嘛？我兩邊真係冇嘢咯。開始有㗎啦，係啊。咁咪幾靚咯？唔係，我成個頭都好有型啊！我就係我又白晒，唔夠密啦，再密啲就靚啦。我咧嗱成日要我做老角啊嘛，我咪特登去漂啦，做咗4次漂都係黃嘅，咪結果又係另外一個契仔話：唉，你都漂唔啊，冇搞壞啊！你咩頭髮咧甩鬼晒啲，咪同我上過犀利灰色，點知出咗嚟個個都話我仔啊嘛，哇！原來你染白髮仲靚，唔白得咁啊灰灰地之後。最緊要就係我個親生仔話我靚，我親生仔放工翻嚟，哇！阿媽經驗喎，經驗係。咁我就由得佢，咁啊一路唱歌，上台個個都話我個頭髮靚。咁但係而家咧，到時有時拍戲，我哋要你染翻啡啲啦，唔要白。唔知點解而家我越老
就冇人叫我染白頭髮做戲。我越後生嗱，40歲我已經要畫皺紋啦。哦，係咁。係。喂，係咪而家啲演員個個後生得滯？我襯得到。我都唔知點講做演員有陣時就係咁咯，好似嗰個年齡跨度咧，好似就係即係我其實好後生已經做爸爸嗰啲咁樣，跟住倒翻轉頭又做翻啲後生嘅。係。而家斷咗層嘅，而家斷咗層嘅好多。你知唔知？即係乜都試過嗰陣時蘇杏璇啊，係30零歲佢一入行就做阿媽㗎啦，佢未嫁就已經做阿媽，已經做阿媽啦。師兄啊嗰啲時間。啲咩東邪西毒啊，嗰啲丹爺嗰啲啊，係啊30幾嘅咋。係啊。係。佢慣咗嘛，佢係做我佢個型啊40歲都係做阿媽咁樣。阿查傳儀嗰個 AA 啊，我記得佢個名叫小不良。喂，幫馮素波小姐，我係查傳儀個統籌，叫咩名啊？小不良嚇，咁得意嘅呢個名。我係大不良。咁佢話：我哋監製話想有個戲，你做一個16歲嘅女嘅媽媽，你介唔介意？唔介意，唔做媽媽做咩？我都40歲啦。咁就係咁樣入翻電視界。咁呢個就係入翻電視第一套係啦，蝴蝶血啦。蝴蝶血。你哋都唔識㗎啦，嗰個。你講40年前。嗰個係叫做冼煥晶啊。嗰個小雲姐，我度開。我前年同佢相遇，打電話俾佢。我問佢：你會唔會嚟商台同我做下訪問啊？嗰陣時疫症啊嘛，要揾仔女睇，你都嚟幫過我手啦。咁啊揾到冼煥晶，我冇乜經歷講嘅啫，我做咗好短時間。不過你打麻雀唔夠腳就揾我。喂，而家呢個緊要啲啊！唔夠腳揾我緊要啲啊！我中意打麻雀。編書咧好鬼誇張嘅，佢哋寫你咧就寫到好後生嘅。寫我，即係寫我哋接啲人物係。天書就即係你係介紹你個人物性格啊、年齡啊、背景啊。即係你講公司嗰啲。而家啲天書寫你幾歲？我大約40幾咯。好耐冇接天書啦。類似啊。你咧有啲天書寫？我比較闊啲，一係就38到40，一係就做翻我實際年齡咯，50幾。試過做50幾啦？有佢，因為但係佢要做一個話咩實生意係好有成就嘅，又外形又俊俏嘅，但係個女好反叛嘅咁嗰啲咯。即係基本上做翻。喂，我個跨度好大㗎。你啦，我而家咧，我係幾乎係我嘅年齡係彈性處理嘅。我40至60嘅可以都做過，都做過。你咧40至60。寫下頭咯，最老都係。你做過幾多頭？我最多都係50左右咯。麥包咧？我未做過超過50喎。係啊。唔係因為我其實你係長青啊嘛。唔係啊，因為我好多年冇喺公司。唔係啊，嗱，你就算你出面嗰啲佢冇講你哋，佢揾到你就揾你㗎啦，佢揾得你就揾你㗎啦，已經係佢都。我都知道你幾多歲。嗱，我做得最大就係阿卓希啊。哦。吳卓希。係。做我個嗌我做爹哋。嚇！我睇過，好似最近。廉政追擊啊嘛。係咯。呢個係我做得最年紀最大，我要自己搽白個頭。令到自己似一個富商，係咪？類似咁。雖然佢係我個契仔啊，佢即係佢我收養佢嘅。咁但係我真正嘅仔係高君賢。你諗下都唔細㗎啦嘛，都唔細㗎啦嘛。高君賢都好啲啦。咁你諗下，如果高君賢都4張，我自己計自己，咁我咪最少我要有60鐘。我講緊早兩三年前嗰陣時嚟講，我真係要扮老嚟到做佢。我未而家唔使啦，而家演嘅好。我未離開咩公司之前，咪我最大咪做何廣沛個爸爸咯。但係 OK 嘅。但因為佢新入行 係 make sense，係佢做10零20歲係 make sense 嘅。如果你遇到個對手做你個仔嗰個，佢新入行，起碼一個新面孔咧，你冇咁容易去定咗型啊！我爭啲做咗阿豬仔個爸爸。但係朱文漢係啊，但係最尾嗰個期唔得。但係我之前睇嗰個就話阿劉老師做阿 Ben 史雄嘅爸爸啊嘛，爭3歲。就講啱啱做完嗰套，爭3歲。嗱，佢好似劉老師咁咧，其實佢偏向於所有總之
年紀大嘅就俾佢做，係俾佢做。但係頭先就係出現嗰個情況啦。你個年紀已經可能做阿爺啦，咁中間有個做爸爸嘅喎，下低仲有一個做仔嘅喎，咁樣而家70頭啊嘛，佢同阿劉老師爭3歲好似話。爭3歲。嗱就係咪係 Benz 做過撐神嘅老豆嘅？就因一個黑頭髮同一個白頭髮嘅分別。唔記得。有一套係。係啦。其實咧做戲咧都冇乜所謂，不過嗰個造型你真係要做得係啦，個造型。係，主要造型舒服，有舒服個觀眾都。哇！我要卓羲個。唔係你呢個過癮，你呢個好玩。我要做卓羲個義父啊！點樣可以先入信咧？咁啊，不如真係搽白晒佢啦，搽白晒佢，留翻少少須咁樣。唔係香港演員咧，我哋偏向性係保養得好，飲食習慣各樣咧，所以有時即係我唔知香港咧，我離開咗TVB 都10幾年，但喺內地嚟講，佢哋有時揾我哋咧，佢哋以為我哋可以做到50歲咁樣，但係你去現場咧，譬如我有個女，剛才咁講啦，好成功嘅上市公司嘅董事長，咁我女可能係10幾歲嚇，但係有時可能18歲咁嘅女，但係佢見到我咧，個導演覺得都唔啱，唔應該有咁大。因為佢心目中覺得嘅50歲同真係見到真人嘅50歲，某種程度上，點解你覺得好似有少少係你後生啲嘅？即係個因為演內地劇唔同內地，因為佢哋內地嘅人比較顯老。佢哋覺得50歲就好大㗎啦。係啊，唔係啲樣比較顯老啊。即係佢哋會老啲。第一顯老啦，第二就係佢哋嘅佢始終佢哋真係早婚，偏向早婚嘅內地嘅文化。因為佢10零20歲就已經做爸爸媽媽嗰啲。同埋我哋香港演員 keep 得好啦，算係相對，所以我哋會似個對象咯，唔似個爸爸咯。喂，你哋就好啦，知道自己做幾多歲到幾多歲，天書都冇寫我哋幾多歲。以前冇天書，有冇天書呢樣嘢㗎？以前有天書，有人物嗰啲咁畫仔、角仔、格仔咁落嚟。關係表咯。我從來都冇嘅，冇我喺度嘅。我只係埋位開完會，聽到乜嘢咁啊埋題睇下。啊，你係我仔咪仔咯，有乜所謂啫？係咪？我第一套戲咪劉松仁個阿媽，即係做完阿冼煥晶個阿媽之後，埋去嗰個又係講法律，唔知佢做律師。咁啊，阿松仔好紅啊嘛，喺亞視嗰陣時，咁啊都睇起我揾我做主角個阿媽。所以亞視嗰啲男女主角個阿媽都係我做晒。嗰陣時你40幾啊？40啦。但松哥個細你10，我唔知佢幾10年。冇，我知佢幾大，我知松哥幾大。我唔細佢幾年？係咯，細佢幾年？10年之係咯。即係你唔好計年齡啦，不過我自己就嚇因為佢嗌我阿媽，佢已經都有白頭髮㗎啦，40歲嗰陣時，佢仲要做一個好似一個法律界嘅人咁，好似一個造型。咁我咧長頭髮嘅，我舊時咁啊紮起隻髻咁樣。係。因為阿小明話你嚟亞視簽咧就梳髻多㗎啦咁。我話咁我真係成日都唔剪得頭髮咯喎！我其實都唔明佢憑乜嘢講呢句説話。係咯，即係好似我初初我離開兒童組嘅時候咧，嗰個 Talent Department 嗰個話咧，喂，你個樣鬼鬼地喎，而家興古裝喎，你唔好調走啦咁樣。咁我唔得啊！我真係想做演員，我真係想走。我一出嚟第一套就拍古裝，做空路。所以其實佢哋講嘅嘢咧。我都唔知咩準則，因為演員有演員嘅路啦，或者演員有演員嘅命水啦。我一出嚟第一套就係古裝。你做喬峰咯，薛丹人咯。唔係，即係我係啊，鬼佬咁所謂。第一套係我咪做咗薛丹人，類似咁樣啦，總之係冇得講㗎。佢哋講未必係可以。佢哋有時都唔知自己都唔係好清楚。可能當其時即係只不過俾句話你聽，佢好想我繼續留低喺兒童組嚇，咁未揾到人替代我，咁就不如你留耐啲。我唔信呢啲嘢。係啊，所以我已經唔信呢啲嘢。人哋都把口話嚟嘅啫嘛，你真係信。如果我唔理佢，佢又唔係同你有親，佢有幾熟你啊？係咪先？佢俾意見你，佢同你有幾熟先？佢話嗰個你阿媽就話啫。乜都未知，因為當時咧真係好流行古裝片嘅。你話我唔啱做古裝，其實我自己覺得冇理由。我一定要克服呢樣嘢，因為如果我唔拍古裝，我會冇咗好多機會噶嘛。咁我只係會諗，我要做一啲啱我造型嘅古裝。我試過做咧鄭少秋嗰啲楚留香嗰啲造型啦，我見到都想嘔啊！我見到自己個樣啊，我係唔受得嗰啲造型，但係某一類嘅造型，我覺得我會做到嘅。咁咯，咪
其實就係就啫嘛。係啦，就啱唔啱你 fit 唔 fit 你，你咪諗下秋官個樣，你乜嘢型都靚啊！冇人超越到秋官嘅咧。個個話秋官靚啫，但係講真嗰句啊，排骨秋咪瘦得仔咧，點解要嗌？近排我睇翻楚留香咧，佢都有好多，即係樣貌上都有，都唔係話太完美嘅。即係當然佢係我嘅大俠偶像啦。我咁嗰陣時係佢唔係阿秋哥就係阿發哥㗎啦。咁當然一定係佢啊。松哥係啊，松哥。但係如果我哋而家喺呢個年代睇翻，其實佢可以練大隻啲啊，又或者喺化妝上又可以好夠多啲啊。都唔係嘅，佢有佢睇下做咩啫。佢當然佢大家做咩？每一個年代都唔同嘅，即係你話就係。你買波就最清楚啦。所以我同你講分分鐘，而家佢呢個年代，小鳳啊，係啦，啱翻佢都唔。好多人問點解而家操到咁大隻？我哋睇下預片時代，唔會有大隻佬嘅，因為大隻佬係做咕喱拉車啊。新馬仔楚霸王啊！係啊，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啊？以前嘅因為嗰個偏瘦噶嘛。唔係偏瘦，係個社會個價值觀。保守因為只會係做粗活嘅人先會係大隻有 muscle。OK。個個做寫字樓白領嘅都係肥肥地嘅肥肥仔嚟㗎，佢哋覺得呢啲先至係揾到錢或者呢個斯文工，到後尾先至可以輕大隻啫嘛。你諗下以前個個都好似收歌咁樣。曹德華叔你咧當主角，大個肚腩喺度搞，咁大家睇而家嚟計佢係有少少肥嘅。係啦，咁你咪每個年代其實都唔同。咁華叔做主角都幾廿歲啦。係啦，咁咪都標準就話佢係練健身㗎嘛。但係佢係咁樣㗎嘛，華叔嗰陣時已經係你睇下著完古裝。係啊，而家原來嘅審美就係覺得佢有肚腩㗎。中國野人王佢做泰山啊，佢話俾我聽，呢個老鼠仔15寸啊。係啊，我都好瘦㗎喎。我老豆，你見到我老豆梗係瘦啦。以前睇電視我以上邊我睇係瘦，我覺得佢偏向瘦。你都未出世，我老豆肥嘅時候，所以小生20歲，佢10幾歲做主角啦。咁佢大觀片場，佢係新人，你有機會嘅馮峰，中國野人王，你夠膽同隻老虎做戲，但係個手瓜要15寸。我老豆咪要度住佢15寸啦，去練啦，練到佢過15寸。如果佢唔係拍咗個中國野人王咁雄心啊，佢都唔會歪嘴啦。佢就要 keep 住呢個老鼠仔，咁啊拉彈弓啊。拉彈弓啊！咁嗰啲彈弓咧，佢就要右手右腳咁上，左手左腳嘭彈上。係啊，呢個咁樣㗎。係啊，我聽過睇過晒。佢而家打斷條神經線，第7條神經線斷咗。兩婦女入去賺150蚊嘅啫，我老豆做特約1嚿水有時100。係，我有好多電影見佢都係一場半場。後尾阿飲姨媽成日都用阿細鳳啦，即係咁樣。因為我媽媽高媽子係阿飲姨媽個 fans 嚟嘅，照顧下阿細鳳啦咁。又唔見得，即係以前啲明星點解會叻咧？佢出聲呢啲人有得撈。而家我哋紅極都冇用啊！你話我幾紅我都帶唔到人撈嘅，點叫做紅啫？所以喺我心目中講紅與唔紅就係呢個分別啦。即係有呢個權。有冇話語權？哇，係啊！係啦，以前啊，一任啊嗱，你睇任姐一定係任冰兒，係咪啊？講就好啦，再落嚟就英麗妮啦，係個弟婦啊嘛，即係嗰啲咁。你用任劍輝就有佢一個家族喺度。我爸爸後嚟自己做電影公司，因為仔女多，佢開親啊，我個妹係童星，全部屋企人去晒做。你可以睇晒我哋啲細佬妹喺度，睇晒佢喺裏邊嘅，個個都做過㗎啦。係啊，都係嗰時一定係幕後啦，邊有台？唔係一定係台前啦，因為我哋細佬哥做童星啊嘛。係咪啊？嗱，做長記係我阿姨啊。哇！做長記嗰個我阿姨啊，做副導演嗰個係嚴秋華個阿伯。而家叫家族生意啊！你哋叫家族生意。嗱呢啲唔算得生意喎。舊時做戲啲人就咁嘅，冇得撈咧就跟住個大佬正式 eat him sleep him。食佢嗰陣時即係叫咩？即係你有個義氣嗰個義字。係啦，即係你叫得我做師傅，你跟得我揾食，我有得食你就有得食，係嘛？佢冇班開，咁你咪喺我哋屋企細細地瞓地下冇所謂。但係舊時叫老青仔咧，咁佢啲僆仔去做老青仔，做劇務啊，做蛇仔啊，跟車去派通告，遞早戲，佢哋自己賺使用，即係有食用工啊。我老豆你出去撈啦。
你夜晚咪翻嚟瞓咯，即係佢舊時啲男仔咧單身唔使揾地方住啊嘛。嗱，黐到老豆嗰啲，我哋晚晚嘅地下好雜咯，咁你間屋咪成日都好多人。3個男仔瞓喺度咯，瞓地下。咁我老豆拉尾咧，將嗰間屋成間屋整張嗰張牀咁頂天立地啊，正式橫啊！咁我哋冇咁高噶嘛，我哋瞓呢邊，嗰啲蛇仔瞓嗰邊，尖頭到腳。我自細同麻甩佬瞓大㗎啦，所以我都冇乜驚男人就係咁啊。嗱，我又點解啲舊時啲又成日話俾人強姦啊？我哋瞓咁耐都冇人掂過我，成晚晚都同幾個佢哋啲蛇仔瞓啊！嗰個嚴秋華個老豆，你係識嚴秋華？知邊個嚴秋華？佢個爹哋嗰陣時係僆仔嚟㗎嘛，19歲跟我老豆啦。咁啊，收工咪翻嚟瞓啦。佢阿伯又跟我老豆做嘢啦。抄劇本，舊時啲劇本咧寫立子，真係逐隻字寫落去個立子，然後逐篇指印。所以舊時啲劇本係好矜貴。而家問你哋大定細啊？搣咗個頁出嚟睇就算啦。散裝嘅而家我哋有時係啊，搣咗個場。有冇人尊重嗰部劇本咧？而家仲要睇完之後攝落個籮柚嗰度坐。我成日都話：喂，唔好坐住個劇本啦。點解？你好蠢㗎，你唔識睇字㗎啦。係咩？拎翻出嚟。好似真係話緊我咁，我係咁嘅3、2、1咁樣就所以咧，我而家即係話俾你哋聽，舊時我哋啲劇本咧，逐隻字喺個立子印住嗰個格子咁啊寫，啲24格嗰啲寫，抄完之後啲手指都起枕，然後揾張紙逐篇印。所以我好尊重文字就係咁啊！你哋做戲行一定要尊重個劇本，你唔睇收翻好佢啦。咁啊有啲啊太執着嘅，好似阿雪梨姐個老公佳哥，成沓劇本你翻去公司，我拍完你俾翻佢做咩？我唔喺屋企掉嘅，拎翻嚟俾佢哋掉。哦，係咩？係啊，佢拎翻嚟嘅。泄露機密。係。唔係我就中意儲到個劇本咧，拍晒成個戲一次過掉嘅。我就最唔中意人哋3、2、1將佢儲。即係有啲即場掉添，一拍完就喺現場即刻掉。我自己尊重到點解攞個劇本翻嚟，有我自己份呢個拆晒出嚟，成部劇本我拆嘅，將我啲場口拎翻底面夾翻落去，我就完整一部。嗰啲咧我就揾碎紙機碎咗佢喺屋企。你都好。我就唔捨得抌咯。以前咧，我哋練戲啊、啲衫啊、啲場口啊，我畫晒公仔啊，畫晒太多啦，後尾太多啦，我真係有冇辦法。儲唔到咁多。我以前啊，凡係嗰啲造型照我都儲。有人阿曾光問我：喂，你成日影多張做乜啊？我做完熱儲啊，曾光咁啊，拍完揾個倉裝啊你咁。我哋又好難，因為你有冇講嘢係咁。係咪咁啊？拍過戲啊？我有。你有冇睇佢嗰本嘢？我寫滿晒。佢做功課啊？佢嗰本嘢有本功課簿嘅。佢嗰本嘢係包括埋造型嘅相片，有㗎。之前發生過咩事嘅碌屎所有嘢，佢自己有一本。好犀利㗎，我都係咁樣嘅，不過冇影相啫嘛。以前我都係全部。你知佢做咗 Michael 哥。咁唔見到嗰本嘢咪賴嘢？唔係喺個腦度嘅，但係自己寫晒嘅。我就我都會開最早期我都有本簿自己寫，係 mark 劇本啦。係。咁後尾就已經喺個腦裏邊自己做啦。咁我嗰度冇嚟嘅咯。我哋呢個深路 GPS 阿美妮同我做一 pair 俾你做，我咪教佢咯。係。因為佢話佢唔知點做我老婆，因為佢好少拍戲，咁嗰度好重。我哋寫個前傳咯，佢真係好有心機。佢本簿由我哋讀書、拍拖、結婚，佢寫咗一個 story 出嚟。美妮啊！美妮，你教佢創造世界，創造一個角色嘅世界觀係。因為你開頭嘅時候，你一嚟就已經結咗婚有埋女啦嘛。咁佢話我同你阿媽住，因為佢話。我又唔好同奶奶住，跟住你阿媽又咁煩，戲裏邊，因為夏婷姐做阿媽啊，聰叔做老豆，即係佢話我幫你加水。但係當你寫完呢個故事之後咧，佢話佢個心好紮實啦。係。即係佢已經係入咗腦，就係我哋兩公婆就係咁樣。我明佢講咩啊！以前我哋學做戲嗰陣咧教㗎，喺角色之前咧，因為我哋初做咧，咪做啲小角色開始㗎嘛。我哋話齋本天書都冇提過我嘅，跟住之後話嚇佢係我老婆啊，咁點啊？你想做好佢咧，你咪自己寫個角色前傳咯，自己俾自己一個背景，創造自己嘅世界觀，創造咗個古仔。最聰明。跟住自己創造咗之後，咁你
我就相信我嘅人生就係咁噶啦。可能你出場已經係20歲，咁你頭嗰20年做過啲乜嘢啊？你自己作啊，作到咁你就成個角色就立體啦。尤其是有對手戲嗰啲，人一望住你嗌老公、嗌老婆咁，即係好奇怪噶嘛。但係你要建立個咁嘅古仔俾自己，咁就入信啦。都係㗎。佢唔寫俾你，你寫俾自己。哇！幾靚仔，邊個嚟？我嚟㗎呢個。咁多頭髮嘅。但係呢個係咩角色嘅造型啊？幾多年前？法證啊，法正義，法證二啊，係啊，哇！Michael 哥嘈埋。先鋒啊！係啊，係咪小青姐嗰個啊？係。我有一個單元咧，同阿法拉。你法拉阿 Ben 又有一個單元。啊！我好似真係冇乜點變喎。唔係呢度睇啊！喂，幾靚仔。你老咗好多仔啊！哇！唔係我以你個前就係咁郭富城，你個輪廓喺呢個情況底下好似郭富城，唔係啩？好似佢同郭富城唔似啊！鄭嘉穎係嘛？唔係，總之 no 交總之我記得嗰個角色好似係嗰啲類似小混混咁樣嘅江湖人物嗰啲咁嘅。你做咗個角色都成廿幾年前啦，呢個角色。梗係啦，陳法拉都咁大。廿幾年前，如果呢個角色。